嘅喎，你印翻張門診病歷俾我，印翻張門診病歷俾我，你有冇寫門診病歷啊？唔寫㗎。病嘅話，我係咪有啲打病歷？係啊，打翻張病歷出嚟啊！唔該。打翻張病歷佢俾佢啦。係啊，我俾咗診金啊嘛，你俾翻張病歷我㗎。佢而家啲病歷好似外邊有部機專門。有就講嘢，醫生同你講，醫生同病人講，我哋唔使參與講呢啲。啱唔啱先？清楚。學乜嘢啊？你請大聲啊！仲咁樣你有啲得嘅咩？你有啲得嘅咩？喂，你咪講粗口喎！講粗口犯法。講粗口犯法。邊度犯法啊？邊度犯法？講粗口犯法㗎。你想解釋係嘛？係啊。你幫睇治安處罰條例。我冇呢啲嘅喎。呢啲叫侮辱人身。完啦咩？你乜咩？唔係。再睇。我再睇。哇！你真係唔知收到佛山中醫院幾多錢喎？成隻狗咁樣喎！你講嘢，希望你講嘢明白啲，冇做我啊！你冇侮辱我咩？你冇侮辱我咩？冇手指指，冇手指你冇指我咩？你咁講一句話粗口，我咩意思？咩？你邊一句粗口啊？我話你俾一。呢度有錄音嘅，呢度有錄音嘅。你錄音咪錄咯，你咪錄咯。你咪錄告我辦。得，你講句話。好。嗱冇錯，我哋咧同你講清楚、講明清楚咧係啱嘅，聽到未？有個患者喺度對我哋警察一個侮辱，要唔要傳你翻去？或者叫機動隊啲過嚟帶翻去？我唔怕喎，你咪帶咯。嗱冇錯，一百雞係嘛？啊？你個病歷打俾佢未啊，醫生？你哋啊，正式黑社會嚟㗎，誰惡誰大誰正確，你哋大聲就得啊，病人維權就唔得。點解你哋呢啲嘅話咧係執法紀錄嘅，只有我哋內部網絡嘅啫。咩啊？我話咗你咩？我話你俾咗點解佛山中醫俾咗幾錢你啊？成隻狗咁搏命幫我哋做嘢啊！你即係同你講，但我而家亦都要同你溝通清楚。你如果真係發咗上網，到時候出一啲咩輿論上嘅一個問題被法律追責嘅話，你要承擔法律責任。我而家要向你解釋清楚呢件事。你有拍攝嘅，你可以拍攝，但問題係，若然你因為拍攝嘅呢個錄像都進行一啲不法嘅，即係進行一個傳播，導致一啲社會不穩定因素嘅話咧，你要負相應嘅法律責任。而家我要向你解釋清楚，係嘛？好，所以你嗰個錄像，你自己亦都要注意，明白？明白未？好，啊，係啊，仲有。而且嗱，我哋。